小猴子長大了。小猴子第一次去摘果子，佢會遇到啲咩問題呢？一直以嚟，媽媽都喺身邊照顧我，每日摘果子畀我食。有一日，媽媽病咗啦，唔可以去摘果子，咁點算啊？好啦，今日我長大啦，就由我去摘果子畀媽媽食啦。太好啦！對面有媽媽最鍾意食嘅李子，我哋過去摘啲李子返去畀媽媽食啊！咦？點算啊？條木橋壞咗，點樣過河啊？咦？呢度有一隻河馬叔叔。我哋揾河馬叔叔幫幫忙。河馬叔叔，河馬叔叔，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啊？條橋爛咗，我過唔到去啊！河馬叔叔話：可以可以，你坐上我個背脊度，我孭你過河啦。唔該晒你啊，河馬叔叔，我哋過咗河啦，多謝你啊！哇，樹上面有好多李子啊，但係棵樹咁高，點樣爬上去啊？我自己試下爬上去先。攞隻手，攞隻腳，捉住棵樹，慢慢向上爬。哎呀，唔小心跌親添，好痛啊！嚟多次，攞隻手，攞隻腳，捉住棵樹，攞條尾巴，翹住支樹枝。啊！摘到個李子啦！終於摘到李子啦！我做到了！我做到了！我摘到李子啦！好開心啊！摘咗好多李子，點樣拎返屋企啊？一個一個跌晒落地下啦！睇下其他小猴子點樣拎返屋企先。攞個手推車，攞個籃子，揾塊樹葉裝住。啊！我揾到一塊大大嘅樹葉，用嚟包住啲李子，就可以拎返屋企啦。河馬叔叔，河馬叔叔，幫我過河啊！我要拎啲李子返屋企畀媽媽食啊！唔該晒你，媽媽媽媽，你睇下，我摘咗好多好多李子返嚟畀你食啊！你開唔開心啊？媽媽好開心。因為小猴子摘咗好多李子畀媽媽食啊！